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咧靈光一閃嘅呢個頻道，我係 Karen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個可能大家都會經常聽嘅一個字，感恩。如果你係對吸引力法則之類嘅嘢咧有啲認識嘅話咧，我可以用自己嘅認識嚟同大家擔保咧，感恩係一個最有用嘅方法去令到你嘅人生變得豐盛嘅。但係原來呢個世界上面咧，好多人識得就講話感恩，但係事實上係過腦唔過心嘅。點解咁樣講呢？因為我發現身邊有一啲人咧，我問下佢你今日有咩值得感恩㗎？跟住佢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係完全好似噏唔到啲咩出嚟咁，又或者佢根本就淨係講一啲好行嘅嘢，例如話今日食咗嘢啊，感謝呢個我有呢個豐盛嘅食物之類咁樣。但係你感受一下佢嗰個人究竟有冇真正地去感恩呢樣嘢呢？可能就真係過咗個腦嘅啫，你係 feel 唔到佢係由個心度發出嚟嘅。如果你想要真正嘅豐盛生活嘅話，你就必須要由個心嗰度發出嚟，必須要充沛嘅感覺喺入邊嘅。如果你冇嗰種感受喺入邊咧，就唔好講乜嘢創造，唔好講乜嘢豐盛生活啦。因為你根本好難去用感恩呢個方法嚟令到你創造出豐盛嘅生活嘅。此話何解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宇宙嗰個運作模式咧，佢 get 嘅係你一啲情感，而唔係你一啲口頭上面噏出嚟嘅嘢。佢係唔會知你每個噏出嚟嘅字究竟係咩意思嘅。佢就係 get 到你得到某一樣嘢嘅時候，心入邊有情緒波動，甚至乎呢一樣情緒波動可以唔係一個好嘅情緒波動嚟㗎，可以係一樣勁差嘅情緒波動。跟住佢會 copy 咁樣俾一啲類似嘅嘢你，令到你可以有同一種嘅情緒反饋出嚟。所以點解話有一啲人呢，生活越嚟越差，你就會越過越唔好呢？咁其實係有原因嘅。咁唔知係咪因為呢，有時候可能呢個香港天主教教會、基督教教會都比較多一啲。有時候我哋細個返教會啊，唔知咩事嘅，但係就係返咗咁樣啦。可能有啲係因為自己本身讀嘅係天主教學校咁樣，基督教學校，所以就會有呢個返教會嘅經歷。有時候咧，佢哋嗰啲禱告文會有一種類似嘅模式嘅，即係嗰啲帶禱告嘅朋友啦，都會用一種差唔多模式、差唔多結構嘅句子去帶你進行禱告感恩咁樣。但係大家諗下，呢啲係咪我哋心入邊真正想感恩嘅嘢呢？可能我哋未必 get 到入邊嗰種情感㗎喎。可能只不過係對方用口噏一次出嚟，你自己用個心入邊又噏一次出嚟，但係真係過腦唔過心㗎喎。跟住你就會去問啦，我明明有進行感恩㗎喎，點解我嘅人生一直 keep 住得咁差嘅呢？咁你就要諗下自己究竟有冇用個心去感受一下，你覺得要感恩嘅嘢係真係值得感恩，同埋嗰一種感動嘅感覺。有啲人呢就會出現咗一個問題，就係佢根本唔知道要感恩啲咩。呢個係咩原因呢？係因為啲嘢實在太普遍啦。當你得到嘅時候，你係永遠都唔知道原來呢樣嘢係有失去嘅可能性嘅。我舉個例，大家依家呼吸緊空氣，大家可以俾陽光照射到身體，呢一啲呢係最基本上我哋可能係未必留意到嘅嘢，但係好值得感恩嘅。因為我哋一路 keep 住有呢一種咁豐盛嘅狀態，我哋就唔會留意到自己需要感恩呢一樣嘢。就好似一條魚咁樣，佢唔會覺得自己四周圍都係水，有咩咁值得感恩嘅。但係當佢俾人撈咗出嚟，周圍冇水，佢生存唔到嘅時候呢，先至會發現呢一樣嘢係一樣幾咁值得感恩嘅事嚟嘅。所以我哋作為平常嘅日子入邊呢，亦都可以去感恩陽光啦，感恩雨露啦，感恩空氣嘅。又係嗰一句啦，
如果你淨係得個腦喺度過咗呢一件事，但係你心入邊係冇感受嘅話呢，係好難有咩效果嘅。所以大家感恩呢樣嘢嘅時候，不妨去諗下，如果你冇呢樣嘢嘅時候，究竟係一種點樣嘅情況？而依家有喎，呢究竟係幾咁值得感恩、幾咁值得開心嘅一件事。另外呢，仲有好多嘢我哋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嘅，因為就係依家嗰個科技發展得好好，我哋可能未必留意到一啲嘢呢。如果我哋冇嘅時候，其實係一件幾唔方便嘅事嚟嘅。舉個例子啦，好似我有一日編嘢嘅時候，突然間覺得呢個 printer 原來係咁精密嘅一個儀器，佢嘅內在可能係蘊含咗別人嘅研究成果啦。而原來我只需要花幾千蚊買個 printer，跟住我就可以 keep 住用到呢一個咁偉大嘅發明、咁精密嘅儀器，去令到我可以慳咗好多時間，唔需要進行抄寫，而且仲可以將網絡上嘅一啲好靚嘅圖片可以 print 出嚟。哇！嗰一刻我突然間發現呢件事係幾咁值得感恩嘅一件事呢。但我哋平時嘅話咧，問下自己 print 嘢就 print 嘢啦，邊度會去諗個 printer 究竟有幾有意義、幾咁精密、幾咁值得感恩嘅？因為我哋用開就係用㗎啦，我哋根本唔知道呢樣嘢。我哋原來用幾千蚊買一個人哋發明出嚟嘅嘢，你諗下，如果嗰個人唔發明嘅話，我哋成世都冇得用。甚至乎你一個 printer 呢一件事，你包含咗嘅可能係一個電力嘅使用啦， printer 本身嘅發明啦，幾張軟件、硬件之類嘅發明，即係基本上你淨係用到一樣嘢，原來後面係好多人做咗好多嘅功夫先可以令你擁有呢一樣嘢。跟住你就諗下啦，哇！我依家只需要花費一啲嘅金錢，我就可以得到一樣咁精密嘅技術啦，就可以使用得到呢一樣嘢啦。咁我係幾值得開心，幾值得感恩呢？同一時間你都會覺得呢，之前使錢落去呢一樣嘢，即係 printer 咁樣，嗰一筆錢呢，你就會覺得好值噶。你用嗰少少嘅一筆錢買咗人哋幾個人嘅畢生嘅發明成果，哇，幾咁值得呢？係嘛？但係如果我唔同你逐件喺度分析，你未必 get 到呢一件事。另外就係我淨係同你講過表面嘅呢一樣嘢，你可能亦都係過腦唔過心，你個心入邊冇乜嘢嘅感覺嘅。點為止過咗個心呢？你可能諗下之後會有一種眼濕濕嘅感覺，又或者個心入邊感覺哇好舒服、好開心、好欣慰咁類似咁樣嘅感覺，你先至叫做過咗個心嘅。唔係嘅話呢，教你用再多嘅方法，用感恩嘅方式嚟吸引豐盛嘅生活呢，你都係做唔到嘅，因為你要真係去有一種感受喺個心入邊發出嚟，你先至可以真正地感覺到豐盛，並且繼續吸引一啲豐盛、開心、愉悅嘅生活過嚟嘅。今日差唔多都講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想要我補充嘅話呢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嗰度同我講啦。因為我諗起啲咩主題，我就會錄啲咩噶啦。我有時候未必知道原來你有個需要補充說明嘅需要。咁如果你對於乜嘢唔清楚嘅話，可以喺留言嗰度同我講，咁我可以另外補錄一啲嘅內容俾大家可以知道得更加多啦。咁如果對靈性成長呢一啲課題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訂閱我呢個頻道啦，亦都可以 share 俾大家嘅朋友。咁樣呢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